一位難求嘅放題，竟然只係得麵包可以俾你揀。你冇聽錯啊，全個放題只係得麵包可以俾你食，而用餐嘅時間仲要係上晝超級早，同埋佢個價錢仲要成200幾蚊一位，完全唔平。究竟佢只係打卡 double 定係啲嘢真係超級好食呢？而我哋好好彩喺1月15號咁開放俾公眾訂購嘅時間，咁巧我就訂到2位，就等我哋幫大家試下究竟好唔好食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Donald。年初4一早我哋就搭咗港鐵去到尖東站嘅 P1 出口，咁究竟搞啲乜嘢呢？冇錯，就係去食麵包放題。事關佢哋每一次搞呢個麵包放題，眨下眼就已經全部售罄。咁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食？就等我哋今次一齊去試下。咁用餐嘅地方十分之易揾，因為佢就係喺酒店嘅大堂走廊裏邊，一行到入酒店就已經係噶啦。咁佢除咗有麵包食之外，當然都有嘢飲啦。咁飲品嘅 menu 只需要 scan 呢個 QR code 就知道啦。而呢一個台號就係話俾店員知你焗完啲麵包送翻去邊度。而嘢飲嘅 menu 我哋都有 scan 到俾大家睇下。而比較有誠意嘅就係第一樣手沖咖啡。咁杯杯咖啡都係人手沖噶啦，究竟有啲咩特別呢？答案就係佢哋用滴濾式嘅沖咖啡方法，用熱水慢慢倒落咖啡粉同濾紙嗰度。出去飲杯咁嘅咖啡收你30-40蚊都應該冇得走噶啦，而呢一度就可以任飲，都算做幾抵。同埋你都會睇到佢哋究竟用邊一隻咖啡豆。睇完嘢飲，我哋不如睇下有啲乜嘢食。咁呢一個就係士多啤梨丹麥酥、蜜柑丹麥酥、香印提子丹麥酥、無花果忌廉芝士糯麥包、麻薯柚子蜂蜜小圓包。咁而鬆餅方面佢有3款喎，咁分別有葡萄乾啦、原味同埋綠茶。超靚仔嘅牛角包、朱古力可頌。咁而呢一個呢，就係蝦露筍酥皮卷。佢呢一度呢，就有啲即刻整嘅麵包，就係好似明太子法包、龍蝦蛋沙律吐司同埋日式吐司。咁呢，佢呢一度呢，你就需要拎呢一啲咁嘅卡出嚟。咁然之後呢，佢整完之後就會送去你個台嗰度噶啦。咁我哋首先試咗佢呢一個啱啱焗起咗嘅日式吐司先，食落去呢，好脆口，而且個面頭有啲甜甜地，幾好食。咁整體個味道都唔錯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加埋嚿牛油落去試下先。食第二嚿呢，我就覺得係似一個好普通嘅一塊多士。咁個牛油都幾好食嘅，幾香嘅。咁但係第一個我就覺得略嫌有啲普通。跟住呢，就試下佢呢一個明太子啦。咁個明太子醬呢，都真係幾多嘅。咁個包呢，個面都有。不過食耐咗呢，個味道有少少腥，麻麻地我覺得。咁其餘嘅呢，佢仲有呢一個焗煙肉酥皮撻，咁佢有一隻半熟嘅蛋喺度。咁其實佢啲麵包呢，除咗頭先嗰3個話可以即刻幫你焗之外，咁其實所有嘅麵包呢，佢都係建議你趁熱食嘅。咁所以我哋呢一個呢，就俾咗佢哋去焗熱佢啦。咁同埋另外嗰個就係佢啦，龍蝦蛋。我試下呢個流心蛋先。佢嘅蛋呢，個蛋黃好紅，有啲似蘭黃蛋 feel。咁佢裏邊呢，有塊火腿，咁而且佢個酥皮呢，甜甜地，幾脆身，個味道都幾好喎。呢一個唔錯。跟住就試下呢一個龍蝦蛋沙律。咁建議呢，如果想食多幾件嘅話呢，就可以將佢切開一半，好似我咁。咁其實呢，唔係好大嚿嘅，細細嚿。試下先。咁食落去咧，佢除咗有雞蛋之外，仲有洋葱粒，同埋好少嘅龍蝦喺度。咁個洋葱咧係生洋葱嚟嘅，完全冇炒過，咁有少少辣辣地。咁但係完全唔係好鹹嘅嗰種嚟嘅。咁但係整體都算做唔錯。咁食完啲鹹嘅咧，而家就試下啲甜嘅。咁第一個咧就試下佢個士多啤梨丹麥酥。咁其實咧佢都見到有好多層，所以食起上嚟應該都幾脆身。試下先。咁我呢一個咧
就完全冇焗熱到嘅嘢。咁但係你見到佢中間嗰啲吉士咧，都有少少雲呢拿籽喺度。咁食落去啊，佢又唔會好甜，都幾好。就試下佢呢一個香印提子。咁香印提子呢一個咧，個面咧個酥皮好脆喎，同頭先士多啤梨嗰個咧有啲分別，比頭先個士多啤梨個皮好食啲。咁同埋咧呢一個個香印提子都幾甜。蜜柑丹麥酥，你唔好以為真係好大個，其實唔係好大個㗎啦，只不過咧佢成個柑上俾你。咁呢個咧真係好難一啖過食啦，所以我選擇切開佢一半。咁你望到咧，其實佢中間都勁多嗰啲吉士醬，個蜜柑好甜，好好味。個雲呢拿吉士咧，就同頭先嗰啲係一模一樣嘅啦。咁但係咧個酥皮就冇香印嗰個咁脆。整體嚟講咧，佢嘅生果就真係好好食。咁但係個酥皮好似爭咗少少。哇！超級靚嘅就係佢啦，蜂蜜吐司。跟住就試下呢一個，其實同頭先第一個食嗰個日本多士咧，個味道應該都係差唔多，不過佢只不過咧佢有啲焦糖喺度，食落去咧個蜂蜜好甜，同埋好似腍腍地咁樣。如果呢一個咧你焗翻熱佢，應該會幾好食嘅。咁而呢一度咧，佢仲有培根惠麵包、鹽可頌，咁而呢一個咧就係鹽可頌，再加牛油同埋紅豆，法式烤三文治。咁咧，佢就係一個法包切咗片啦，咁然之後加芝士同埋火腿，咁焗熱咗咧，個包熱熱地，咁再加埋個芝士咧又溶溶地，咁所以個味道都還可以。但你要食得硬嘅麵包，之後食個鹽可頌牛油咧，佢就已經溶晒喺裏邊啦。哇，好脆身！你試下個紅豆鹽可頌，咁個紅豆牛油鹽可頌加熱咗。咁個牛油又溶咗啦，鹽可頌食落去又幾脆身，呢個真係好奇。跟住我就試下佢個牛角包啦。咁咧你見到咧，佢個牛角包都做到好多層，佢個牛油味唔係話太過濃嘅嗰種，不過咧個皮都幾酥脆，整體都還可以。原味嘅鬆餅，咁佢就唔係好大粒嘅，細細粒嘅嗰一種。咁個鬆餅咧，雖然佢有幫你焗熱過，但個熱度咧都係好微微地咁熱嘅啫。所以個心咧都唔算話好熱，而食落去咧個味道都係一般。試埋個提子鬆餅，咁個提子鬆餅咧就比頭先個原味多咗一個口感，咁就因為佢多咗啲提子乾喺度嘅。咁但睇提子乾咧都唔係好甜，但整體呢一個會比原味好味。跟住試埋個綠茶，咁個綠茶咧其實佢面頭咧係有啲糖霜喺度，你焗熱咗之後啲糖霜都溶埋，咁所以咧你見到啲咁嘅色。咁食落去你都會食到有陣綠茶嘅味道，咁但係整體嘅味道我都係覺得一般。跟住嘅呢兩款咧就係無花果芝士同埋朱古力酥。個朱古力酥咧個面頭就焗到燶咗，試咗呢一個先，一嘢就已經落到底㗎啦。佢嘅朱古力咧，哇都好多啊！你睇下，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朱古力咧，即係得一條仔嘅啫，就係得呢一度咁多，勁少朱古力。呢個食落去仲唔普通，因為焗燶咗之餘，啲朱古力有啲吉百利 feel，麻麻地。好啦，到試埋最後嘅一個，呢個真係吉都吉唔入嘅無花果芝士攞麥麵包。咁裏邊咧佢嘅芝士餡都真係幾多。咁但係咧佢焗咗咁耐啦，個面都有少少脆，但係個心咧都唔係好熱嘅啫。咁整體個味道都係普普通通。我就試咗個手沖咖啡熱嘅，咁飲落去咧個味道就淡咗少少。咁反而咧呢一個凍嘅咧有啲驚喜喎，因為就咁睇咧佢個冰咧都係咖啡嚟嘅，凍咗嘅咖啡個咖啡味就唔會淡咗啦。個賣相係幾好嘅，咁啊試下個味道先。個味道咧同手沖嗰杯咧有啲唔同，呢一個咧個味道濃啲，但帶少少酸味，都算唔錯噶啦。食飽晒，係時候做翻個小總結。先講咗個價錢先，咁我哋喺官網度訂兩位，總共就係479.6，已經連埋加一噶啦。而今次呢一個麵包放題，我哋竟然可以全部每一樣都試過晒，但係味道方面，我個人就覺得唔算話太過特別。
而最令我失望嘅，當然就係呢一個焗燶咗嘅朱古力酥。你明知自己焗燶咗，都照拎俾我。其實你焗過另一個俾我，會唔會比較好啲呢？而且你個價錢就真係比較貴。得杯凍咖啡，我叫做可以推介。而麵包方面，我個人就覺得打卡係幾靚嘅，但係味道就真係麻麻。咁當然試下無妨，但係呢一個價錢，我就可以食到點心放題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 同 like 喎，再 subscribe 埋我哋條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。如果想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多呢一類型嘅片呢，可以撳埋隔離個 super fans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